阿春，跟住跌啊你！成日都好想快出去咯。真係跌㗎，黐線你！唔好啊！咁心急做咩啫？翻嚟啦！冷靜冷靜。又要表演下我嘅吉他技術。吉他30磅喎，呢支都。咁貴？嗯。係咪靚嘢嚟嘅咧？30磅。你買呢個260。吓？咦？睇下咧，係咪頭先嗰隻？唔係喎。覺唔覺睇啊？啊，頭先嗰隻。阿春點啊O 唔 OK 啊？OK 啦，試下冷靜。Hey, hello. Shiba? Shiba? I think yours Maria. Oh, mixed. Chun, no. No. Okay. Just to say hi. Okay. 原來係混種喎。佢一隻都唔得嘅，佢都好驚。啊，快啲食嘢先。嗰邊。我哋又嚟到呢一間，哇！啤啤，搞笑啊！哇，咁多人嘅，嗰度。好啦，咁我哋一坐低咗喺cafe嗰度，不過可惜佢都就嚟收鋪啦。呢句對白好似出現咗好多次。係真係好難預計，而家先至3點鐘，佢已經準備收鋪啦。即係咧，我哋嚟咗咧3年4年咧，其實都係改變唔到我哋嘅生活習慣嘅。但係食下午茶係3點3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佢哋通常啲 cafe 都係3點就收檔。係啊。咁我哋行埋去買嘢食嘅時候咧，就所有熱食啦，要整嗰啲多士啊、麵包啊、三文治咧，都全部冇啦，即係要廚房煮嗰啲就冚唪唥都冇啦。得翻啲蛋糕嗰啲啦。冇錯，啲蛋糕就係現成劈咗喺度咧，咁啊你就夾啦。係啊，但係現場其實好多人嘅喎，都有排都未走啦，佢哋都。唔緊要啦。係咯。咁我哋所以我哋嗌慢慢飲咗一杯啡、一個嘢、一個茶、一杯啡、一杯茶，同埋個蛋糕咯。大家要趁早嚟啦，呢個地方。最好12點嚟啊！之前拍呢一個地方嗰條片咧，係咪都係咁晚嚟嘅？但係我哋上次成功食到廚房煮嘅嘢食嘅喎。咁啊係，上次早啲啲啦，可能1點到啦。好，咁我哋開餐先，食完再行。阿春要坐翻喺呢度。我哋就嗌咗呢一個蛋糕啦，一杯茶啦，跟住同埋個啡，咁就10.5磅啊。咁就有個地方坐下啫，叫做啊。春真係超難。3磅喎呢隻。啊，但係好肉酸喎。肉酸啊？嗰隻靚啲咯，貴啲咯。阿春，你對隻馬仔好有興趣喎？
喂，呢啲其實幾靚喎，我覺得幾錢啊？係有啲貴，但係靚喎，7磅咯，啲車仔。俾我睇下。阿威可能啱啊，唔係呢個，我爸應該中意。係咩佢有時會擺咗啲車仔喺度。 ？7磅其實都 OK 嘅。你過嚟呢度影下咯，好多㗎。呢個就，咦？呢個仲靚喎，呢個 Batman 喎，12磅，有埋個盒。喂，呢啲似係咧喺屋企清貨咧，執啲無謂嘢出嚟。即係啲人儲咗好耐啦，跟住咧要賣啦，咁啊拎過嚟呢度賣。有冇巴士迷啊？呢度有巴士，古董巴士。搞笑，鋪晒塵嘅。我出你樣樣都咁有興趣。草間彌生個畫嘅。呢個？係啊。啊係喎，你咁叻嘅。草間彌生啊！你咁叻嘅？呢個真係寫住日文名嘅喎。係啊，佢之前有個展覽，佢係做呢啲咁樣噶嘛，但係我有啲驚嘅密集恐懼症。係啊係啊，全部都係幾喎。錢啊35。咦？佢咪唔識咧？佢哋係咪唔識呢個人咧？都可能係，但係全部都係咁密集嘅喎。係啊。話對於我嚟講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要喺個咁逼嘅環境喺度推呢架車仔。係啊，阿春咧就好開心啦，佢好中意睇嘢，因為尋寶咁嘛佢。搞啲嘢係幾得意嘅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痰罐。你應該唔係嘅。花樽。嚇？咁爆脆？喂，我呢個鐘好靚喎。哇！好有歷史嘅感覺喎，呢個真係。我驚我一拎起佢會散壞，真係散散地㗎後邊。唔好拎啊！唔好拎。呢個咧有呢啲個恐怖，想點啊擺屋企嘅話。呢個喺古代啊，唐朝咧嚇，呢啲美女嚟嘅。呢個鐘點解要14磅咧？請問？因為佢夠舊咯。同我細個用嗰啲一樣，一起身撳熄佢呢個位，啊！佢坐喺做咩你？阿春你做咩啊？喂，呢個咁都有市場㗎？係咯。呢個咁樣嘅樽就8磅嘞喎。咦？咁我佢儲多幾廿年咪得係咯？咁我喺屋企儲定幾廿個樽，跟住10年後拎嚟賣啦。係啊，可以㗎。係一個發達嘅機會啊！發達大計。呢張幾啱阿春喎。係喎，好啱佢喎。坐喺度影相幾好。走啦。睇下 OK 嘅，買真係買唔落手啊！呢個都幾靚。麻麻地啫。其實如果好多中意尋寶嗰啲，呢度會好開心。即係行一日，即係行一日都行唔晒，實在太多嘢買啦呢度。走啦！
我主要係比較貴啦，啲嘢都係。間離生，寫晒喺嗰邊啊！其實雀仔嗰幅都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啊，但係好密集喎，我真係驚驚地。幾靚啊！呢度啲嘢都695呢個。佢有喎。有啊，冇人會用呢個設計啫。好，我哋行完啦，走人。啊，你自己搞掂啊！好啦，出行啦，唔好行咁快喎，你唔好扯我落去喎。哎呀，阿春你行得好快。好啦，呢邊係啦 ，OK good girl。好，呢邊係啦 ，OK，春春 good girl。